以前咧有一隻咧三隻小豬，佢哋要整間屋喎。佢哋咧要整第一豬咧就整間樹屋啦，跟住咧二豬咧就整間木屋啦，三豬咧就整間磚頭屋啦，跟住有一天大灰狼嚟咗喎，佢好想食嘢，有咩嘢食咧？我哋要呢三隻小豬就好驚啦！快啲閂門啦！快啲閂門！跟住咧大灰狼吹爛咗就去咗二豬度咯。二豬話：快啲閂門啦！快啲閂門啦！跟住咧大灰狼又吹爛咗啦。第三豬吹唔爛嘅，用手扮尾扮啲，扮又扮唔到嘅。我哋睇啦，跟住就呢三隻小豬咧就攞隻煲嚟攞啲火，跟住燒咗佢，跟住大灰狼就死咗嘅啦。呢個故事就好簡單啦，而且磚頭屋先可以得㗎。多謝大家。